各位好啊，歡迎你哋又翻嚟 Eric Sifu and What's It。今次想介紹呢條 Levi 牛仔褲嘅名，唔知各位有冇聽過呢？佢個名叫 First Standard。呢段片 Eric 做咗差唔多2年，即係不斷去做資料搜集啦，做完之後又改啦，改完之後又改啦，真係用咗好多時間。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，如果覺得呢條片有用就 share 俾啲朋友仔去睇啦。咁喺我哋繼續落去之前啦，Eric 都想介紹一下，其實之前都做咗一啲咧關於 Levi 牛仔褸同埋牛仔褲嘅影片嘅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去睇睇啦。如果鍾意我呢個 channel 咧，就撳個鐘仔，有新嘅影片咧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㗎。First Standard 咧其實係一條 Levi 喺1999年發布嘅第一條嘅 3D 牛仔褲嚟嘅。設計呢條褲嘅人呢，叫 Rakoff。喺我繼續講落去之前呢，我想介紹一下 Levi's Red 嘅背景先。點解會有 Levi's Red 呢個支線出現呢？ Levi's 發展到去90年代嗰陣時呢，已經有120幾年嘅歷史啦。當時嘅管理層呢，就喺度諗，究竟呢個品牌要點樣發展落去呢？於是喺1998年 Levi's 第一次推出佢嘅復刻版牛仔褲 Levi's Vintage Clothing。與此同時，佢哋亦都設立咗一個工作室去探討牛仔褲發展嘅未來。而呢個亦都係 Levi's Red 出現嘅歷史背景。呢個 Levi's Red 牛仔褲嘅實驗室係由 Rakoff 負責嘅。當時喺一個團隊入面實施咗一個唔可以妥協嘅標準，就係如果未從事過 Levi's Vintage Clothing 嘅工作就唔可以設計 Levi's Red。所以Levi's Red 係毫不含糊嘅建立喺傳統嘅牛仔褲，與此同時亦都着重於牛仔褲嘅創新。創新嘅意思並唔係單單指款式嘅創新。布料、撞釘、紐扣、車線，佢哋全部都係從頭開始再設計嘅。於是Levi's Red 就喺1999年推出佢哋嘅第一炮啦。而 First Standard 就係第一炮入面嘅其中一個款式嚟嘅。好啦，講咗咁耐啦，咁我哋而家入返正題啦。咁我同大家睇下一條 First Standard 究竟係點樣嘅啦。咁一條標準嘅 First Standard 就係有以下嘅特色嘅。第一，佢係一條 3D 牛仔褲嚟嘅。3D 牛仔褲嘅意思即係佢平放喺台面係冇辦法平放嘅，因為佢係根據翻人體嘅身形去做出一個立體嘅剪裁，所以膝頭哥呢位係突出嚟嘅，平放唔到嘅。如果你夾硬將佢平放佢都係會突出嚟嘅膝頭哥位。咁相對後面個位就比啲布料比較少啦，所以就有少少彎嘅感覺。如果你側邊睇嘅話，咁我試下做折一折俾大家睇。如果喺側邊咁樣折嘅話你會發覺條褲係彎嘅。咁 pat 呢個位啦，有少少彎啦呢個位。咁膝頭哥個位就向前彎嘅。咁第一落去係一個 3D 嘅牛仔褲嚟嘅。第二佢喺開發嗰陣時Levi's Red 嘅團隊嘅目標就係做一條好簡單嘅 3D 牛仔褲。點樣為之簡單佢哋會目標盡量簡約令到條褲。簡約嘅意思即係將一啲傳統牛仔褲其實唔需要嘅嘢，佢哋省除咗嘅。咁所以佢哋呢條褲用嘅布料係好少嘅，即係佢係用幾塊布就車咗條牛仔褲出嚟。咁你可以話其實G-Star 都有出 3D 牛仔褲嘅，但係 G-Star 個 3D 牛仔褲就好複雜嘅，用好多塊布去做出一個類似電單車嗰啲
褲嘅剪裁。咁 Levi's Red 嘅團隊咧個目標就係要簡約。咁其實咧去到而家呢個潮流咧，其實係好啱嘅，因為而家其實人咧追求係比較中意簡約嘅生活啦。咁其實嗰陣時咧，佢哋喺20年之前咧，用呢個目標去做呢條牛仔褲咧，其實佢哋都好foresee到將來嘅潮流所在。第三啦，呢條褲咧係扣鈕嘅 button 塊嚟嘅。鈕嗰方面咧，亦都係有啲唔同嘅喎。佢嘅鈕咧個刻印咧同傳統嘅501一樣，但係咧佢嘅鈕咧係偏金黃色嘅，前面同埋後面呢粒鈕都係偏金黃色嘅。咁再其次啦，佢係得4個袋嘅啫。呢個標袋係比較大嘅，跟住第2個、第3個同埋後面呢一個。後面呢一個咧就有個袋冚喺度啦。咁如果我哋袋嘢嘅話咧，就要解咗粒鈕，跟住袋完之後扣翻粒鈕去。同埋咧，佢呢個後面呢個褲袋比較大，同埋咧係偏低嘅。咁跟住啦，條褲咧係冇皮牌，亦都冇布牌嘅，因為我頭先同大家講過啦，佢哋嘅目標係要簡約，所以將所有嘅嘢唔需要嘅牛仔褲多餘嘅，佢哋覺得就刪除咗。原本佢哋甚至激進到咧，連褲袋上面嗰個雙海鉤車線咧，都由2條線散減到1條。但係由於 Levi's 嘅法律團隊唔贊成咧，最後呢樣嘢咧都係告吹咗嘅。至於紅旗嗰方面咧，佢哋咧係冇 Levi's 個字嘅，淨係得 Circle R 呢個字嘅啫。喺褲入面咧有3條繩嘅，咁其實嘅作用咧係吊起條褲，咁樣吊起條褲。撞釘啦，撞釘咧，佢同普通牛仔褲一樣係有撞釘，但係撞釘咧淨係喺呢個右袋同左袋嗰度嘅啫。如果講緊第一期嘅 First Standard 咧，標袋上面係冇撞釘嘅。我遲啲再同大家講點解會有一啲 First Standard 會有撞釘咯。我遲啲再同大家交代。而褲後面咧呢個袋亦都係冇撞釘，所以咧佢係省減咗撞釘嘅。咁啦，另外一樣嘢大家咧可能未必留意到嘅，就係咧佢嘅車線咧亦都係用少咗嘅。譬如呢個右邊嘅袋，如果係講緊普通嘅501咧，呢度係雙車線嘅，但係咧佢只係用1條車線嘅。至於布料咧，佢哋都用得好講究嘅，因為我之前講過咧，佢哋嘅目標係要成條褲重新再構築啊嘛。佢哋嘅布料咧係用咗日本2間公司幫佢哋做嘅，分別係日清紡同埋日本棉布。呢一種布料咧，比起傳統嘅牛仔褲布料咧相比係比較青色嘅。與此同時咧，做出嚟嘅布邊咧，佢哋係有一條綠色嘅布邊，並唔係好似傳統牛仔布咁紅色布邊。咁我而家就反條褲俾大家睇下入面條綠色布邊啦。咁由於個布邊咧係直㗎嘛，所以咧車咗落條牛仔褲嗰陣時咧，就唔會成條牛仔褲嘅骨咧都係有布邊嘅，而係咧由底去到膝頭哥呢一節有布邊嘅啫。而綠色嘅布邊咧，亦都分為2種嘅。咁我都唔清楚邊一種咧係日清紡，邊一種係日本棉布啦。褲裡面佢哋用黑色嘅墨水印上咗 Levi's Red 嘅字樣嘅。至於尺寸咧，就用黑色嘅墨水咧就咁印咗喺條褲嘅腰間上面嘅。譬如我呢一條係30寸腰、30寸長咧，咁就印咗30斜一斜30。初期嘅 Levi's Red 咧係比較多尺寸嘅，譬如就咁攞30寸做例子啦，佢哋可以有28寸長、29寸長、30寸長、31寸長、
如此類推。但係去到後期有一啲復刻版咧，淨係得3個長度揀嘅啫，就係32、34同埋36啦。咁咧，你買呢隻褲嗰陣時咧，因為你要立體剪裁㗎嘛，咁你個膝頭哥要對翻自己個位，所以咧好難買到一條自己啱身嘅褲嘅。咁如果你揾到一條啱身嘅，咁你要好好珍惜啦。咁我呢條咧30腰係啱我嘅。咁如果30寸腳咧，我覺得個膝頭哥啱，但係個褲腳有少少掉嘅。咁我遲啲俾大家睇下。有少少掉腳，但係都 OK，因為我着咗 boot 嘅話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咯。如果着咗 boot，咁你有少少掉腳可以望到對 boot。咁同埋車線嗰方面咧，佢係用一啲橙色嘅車線嘅。着咗上身咧係好容易留意得到嘅，因為咧個膝頭哥位咧係突咗出嚟嘅，因為佢嗰個褲骨咧係由大髀咧經膝頭哥去個褲腳嗰度嘅，就係咁啦。另一方面咧，錶帶嘅位置咧比普通嘅501咧為高嘅。呢度咧就見到 Eric 個電話印啦。咁因為着得耐咧，你見到咧其實貓鬚咧都出咗嚟嘅。呢個就係後面望過去嘅情況啦。咁你見到嗰條褲骨咧係喺後面嘅，唔係喺側邊嘅，唔係喺裡面嘅。呢啲係蜂巢啦，我手多多話俾大家睇啦，都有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細心睇咧，同501嗰啲蜂巢位咧有少少唔同嘅。而褲後面個袋咧個位置係低少少嘅，咁因為去遷就翻隻手啦，呢個係符合人體工學嘅設計嘅。呢度車咗一組線啦，其實就翻嗰個 pat 嗰個彎位嘅啫。咁冇袋嘅左邊，不過手多畫落去嘅啫。側邊就咁樣啦。咁咧大家都留意到個膝頭哥位係趌咗出嚟嘅，同埋嗰個腳瓜啷位咧就凹落去嘅，好明顯㗎。你一睇就知道係 3D 牛仔褲㗎啦。着住 3D 牛仔褲咧，坐喺度好舒服嘅，因為佢個膝頭哥位好鬆啊。好多部位咧虛位喺個膝頭哥嗰度啊，咁所以咧你起身坐低嗰時咧，唔會好似着普通501咁咧，個膝頭哥咧扯住嘅。咁由於前面咧佢係長啲嘅，佢後面咧就比較短少少個褲腳，所以咧你睇落去咧就向前斜嘅個褲腳。咁呢啲就係坐喺度造成嘅一啲折痕啦，着得耐咧係會淡色啲嘅。坐喺度嗰陣時咧，條骨就喺正前面㗎啦。咁呢啲就個貓鬚啦，多手畫落去嘅啫。Eric 呢條 First Standard 係由2011年開始着嘅。去到2023年咧，差唔多12年啦。着得密唔密咧？其實都唔係好密嘅啫，因為我都好多條褲要同時操啦。如果掟翻開佢，我諗1個禮拜着1次到啦。有冇護理啊？佢咧其實冇刻意咁嘅護理咯，淨係如果好污糟嘅話咧，就會攞啲滴露稀釋咗，然後浸落去，跟住即刻攞翻上嚟晾乾，然後又再着。咁呢一部分呢，我就用嚟比較 First Standard 同501啦。First Standard 喺左手邊，而501呢就喺右手邊。咁首先 First Standard 條骨喺前面啦，而501呢就喺側邊啦。跟住呢 First Standard 個錶帶呢比較大嘅，同埋位置比較高。如果攬咗皮帶嘅話呢，基本上條皮帶呢係會遮住嗰個錶帶嘅個開口位嘅。另一方面啦 First Standard 咧另一對骨咧就喺褲嘅後邊嘅，而咧501咧呢對骨咧就喺條褲嘅內側㗎。留意個褲腳啊 First Standard 咧前面係多啲布，後面係短啲布嘅，所以咧着咗 First Standard 咧，你會喺側邊望落去咧係見到個褲腳咧向前傾斜嘅，
而501咧就冇啦。501咧係成個褲腳都係齊嘅。501沿用佢百幾年嘅設計啦，就係依然咧保留住5個袋嘅。反而咧 First Standard 咧就有一種變革啦，將左手邊後面個袋刪除咗，而右手邊個袋咧就加咗一個袋冚。袋嘅位置咧都調低咗，以符合咧人體工學嘅原則㗎。501褲後腰間有個皮牌啦，而 First Standard 咧係冇皮牌，亦都冇布牌嘅。Pad 位置嘅車線咧 First Standard 咧係簡化咗好多嘅，比起傳統嘅501嚟講。至於條褲着得耐形成嘅風潮咧，由於 First Standard 咧嘅設計係個膝頭哥同埋個腳瓜啷位咧係向前傾嘅，腳瓜啷位後面咧少咗布啊，咁導致到咧形成風潮咧嘅效果咧就冇501咁多，因為咧501咧前後一樣咁多布啊嘛，你個膝頭哥屈嘅話，咁個腳瓜啷位咪啲布咧咪摺埋一齊咯，導致到咧有大量嘅風潮位咧喺501個腳瓜啷位嗰度咯。從側邊比較咧，你會見到 First Standard 條骨咧係由左右兩邊就伸延去前邊嘅，而501咧就由頭到尾都係側邊嘅。褲腳嗰方面咧 First Standard 咧後面咧就比較短，前面都比較長，所以喺側邊睇咧個褲腳咧係向前斜嘅。錶帶啦、褲帶啦、皮牌啦，之前講過噶啦。如果喺側邊睇咧 First Standard 咧好明顯咧係好似個 S 型咁嘅剪裁嘅，而咧傳統嘅501咧就由頭到尾咧都係直噶啦，好似個 I 字咁噶啦。First Standard 喺1999年推出咗第一版之後咧，都出過幾次復刻嘅。咁而家喺大家面前呢一條咧，唔係第一代嚟嘅，係第二代嚟嘅。Eric 都有一條第一期嘅，但係咧收埋咗喺迷你倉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想睇嘅留個言俾我，我將來咧再同大家分享。咁第二期同第一期嘅分別喺邊咧？其實個剪裁並冇分別，咁但係咧第一期用嘅布咧係比較特別嘅，佢嘅布咧係40% 麻混入60% 棉嗰度嘅。第二期咧就係100% 棉。咁分別大唔大咧？你可以睇下呢張相。呢張相上面嗰個咧就係100% 嘅棉布嚟嘅，下面咧就係40% 麻混入咗60% 棉。第一期嘅 First Standard 咧，全部都係由西班牙做嘅。第二期咧就分兩個地方做啦，就係西班牙同埋突尼斯。但係要留意喎，突尼斯出品嗰隻 First Standard 咧係有2粒撞釘喺個錶帶上面嘅，睇下你介唔介意啦。同時咧，我發覺突尼斯個量咧都幾多下，喺網上面好容易揾到呢一個款嘅。最值得一提嘅就係2000年呢一季咧個特別版叫 Blueprints， 佢係將501上面嘅 details 咧用藍色墨水畫響條 First Standard 上面嘅。但係如果條褲着得多嘅話咧，啲藍色墨水咧係會慢慢咁樣咧消失嘅，所以咧呢條褲只係適合儲，唔適合着咯。喺2007年咧 First Standard 咧又出咗一次復刻，呢一次生產國咧係日本，大家唔好以為咧日本出咧就好正，呢一條咧係最差嘅一條復刻嚟。咁我而家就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呢條褲係100% 棉啦，但係咧你可以睇到咧佢個錶帶上面係有2粒撞釘，而撞釘嘅款咧亦都偏離咗原裝啦。布邊又唔係綠色，而係紅色，
腰間咧又係有一個布牌，上面寫住個 Red 字嘅，同埋咧紐咧個式樣亦都唔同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其實真係爭好遠。去到2009年啦，咁又出咗一次復刻。呢一次咧，因為係10週年啦，咁所以咧搞到好大，淨係喺 Okini 嗰度網上咧先至可以買到嘅啫。佢每一條褲咧都用一個鐵盒載住，你可以見到咧係好 grand 嘅。呢次嘅生產地係土耳其，一共出咗3種唔同嘅款式。第一種就係 raw 啦，raw 即係完全冇洗水嘅啦。另外一種就係叫 vintage wash 啦，咁有洗水嘅，比較淺色嘅，同埋咧有少少貓鬚咧喺條褲前面嘅。呢款限量637條，最後咧就係一個潑墨嘅款式啊！呢個潑墨咧，連個鐵盒咧都係有潑墨嘅效果喺上面嘅。咁每一條嘅潑墨咧都有少少唔同。咁限量咧就99條。呢一次復刻嘅布料咧，採用81% 嘅 cotton， 再混埋19% 嘅麻嘅。每條褲裡面咧都有個10週年紀念嘅燙章嘅。最後咧就係2019年嘅復刻啦。2019年復刻咧就係Cultism限定嘅。邊個國家做嘅咧 ？Eric 都唔知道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，就幫我補完啦。呢次出咗2種款式嘅，第一款叫 Washed， 咁佢係比較深色嘅，同埋你可以睇到有貓鬚嘅效果。不過 Eric 就唔鍾意佢膝頭哥嗰個位啦，因為巢掹掹唔知做乜嘢。第二款咧叫 Red Selvedge， 佢係比較淡色嘅，同埋咧洗水比較自然。如果2款俾我揀咧，Eric 咧就鍾意後者啦。睇咗咁多款啊，大家最鍾意邊一代咧？我就最鍾意初代啦，因為佢40% 麻同埋60% 棉呢個組合咧，我着咗咁多年牛仔褲咧都未見過，我覺得好有特色。唔知大家係鍾意邊一款呢？跟住就下一個環節啦，同以往一樣嘅，我哋係會上網睇下啲褲嘅行情嘅。首先去 Yahoo Japan。基本上 Yahoo Japan 咧都好多褲嘅，但係如果想揾翻第一期咧就比較困難。呢一條係特尼斯做嘅，佢上面標明咧係 irregular， 未着過嘅，但係72,000 yen， 我覺得貴咗啲咯，因為你記得特尼斯係有2粒撞釘喺個標袋上面噶嘛。呢一條全身未着有牌嘅西班牙做100% cotton。但係賣到12萬 yen 喎，個賣家真係獅子開大口。又嚟一條啦，呢條好貴喎，差唔多20萬 yen 喎，因為係 First Standard 嘅 Blueprint 嚟嘅，2000年西班牙100% cotton。不如睇下啲成交咗嘅褲啊，呢條咧就成交咗嘅，西班牙做32寸腰24,800。價錢合理啦。又另一條啦，呢條32寸腰特尼斯做嘅33,998 yen， 好怪喎，咁都成交到。日本嗰邊呢就做得貴少少，咁呢我哋買嘢醒爬噶嘛，唔會淨係喺日本度買噶嘛。我建議你哋去 Carousell 度望下。首先我哋睇一睇呢一條啦，一望係好深色嘅，應該着咗唔係好多次嘅啫。咁佢個標袋冇撞釘嘅，睇落去咧似係西班牙。係啦，佢俾埋個牌你哋睇嘅，1100蚊，100% cotton 西班牙。第二條啦，呢條800蚊，你望落去有撞釘㗎，個標袋應該係特尼斯做嘅。條褲都幾深色嘅，800蚊，你哋覺得點呢？第三條咯，300幾蚊啊！呢條比較淺色着得多啦。
望落去，有兩粒撞釘喎，呢條肯定係特尼斯。咁啊，今次我哋睇一睇咧，其實好多特尼斯啦，西班牙比較少。至於第一期咧，基本上係揾唔到，可能已經俾啲收藏家咧買晒啦。呢段影片到此為止啦，大家睇完有咩感覺呢？有任何嘢想同 Eric 分享嘅，都歡迎你哋咧喺我段影片度留言㗎。拜拜。